正月初五咧迎財神，究竟係揾邊個財神？五路財神之首？具體嘅方法，跪低點一支香，供供品啦，懺悔。你有呢個觀賞神仙嘅顯靈，賞罰大把錢都係屬於你嘅。係咪我哋咁樣阿財神爺就保佑我哋咧？舊年係做咗好多衰嘅嘢，咁財神係咪會罰我咧？新年好啊！哇，仲有幾日就要過年喎，你知唔知觀眾新嘅一年咧最想要做乜嘢啊？這個還問嗎？當然是發財啦！冇錯啦，想為新年搶財氣，爐足全年財運嘅根基啊！我相信每一位觀眾都特別重視嘅。所以師兄，你有什麼帶給大家的呢？我哋啊特意安排咗重磅嘅法事。正月初五接財神啦！好啦，正月初五嘅吉時咧，我會喺香港嘅玉下角專設法壇，呈遞個人嘅疏文啦，誠心開啓迎接財神嘅呢個法事啊，幫大家穩穩地接住開年嘅第一波財氣。拿下新年迎財好彩頭。但是就這一場法事嗎，師兄？財氣能不能望到明年的年底呢？哇！接財氣係第一步，守財氣先係關鍵啦。正月初九要好財富啦！初九咧係玉皇誕至尊嘅吉日，寓意係非凡嘅。我哋會再設法壇啦，開啟呢個保運嘅法事，核心就係幫大家修補平時不知不覺嘅財富漏洞啊！沒錯啦，兩場法事接力的加持，財氣又接又補。喺新春佳節前咧，正係大家去報名嘅好時機咯。最好時機啦！提前鎖定商談百事名額，一步接財氣，一步顧財運，為新一年嘅財運咧開個好頭啊！那趕緊點擊我們置頂的鏈接啊，諮詢我們助理報名，把新年的財氣福氣提前鎖到手啊！那新的一年，咱們一起財源滾滾，萬事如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瑤啊。正月初五咧迎財神啦，大家都唔陌生嘅，但係咧我哋很可能都係做同一件低效嘅事喎，擺個供品，心裏面默念財神爺保佑，之後就結束咯喎，咁簡單。你覺得好犀利喎，已經進步咗好多喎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咁樣去拜神咧，全世界喎，基本上華人對於呢一日咧，都喺度向住財神爺去輸送一啲訂單，係啊，去申請噶嘛。申請呢個財富系統係咪我哋咁樣財神爺就保佑我哋咧？好明顯就唔係嘅。冇錯。今集咧都好重要嘅，我哋有請風水師兄為我哋嘅解密下。解密下 ，OK， 解密下啊！點樣去可以 send 到我哋嘅訂單過去俾？係啊，係啦。咁我首先咧，第一個我哋要知道嘅，我哋究竟係揾邊一位神明去發送呢個訂單？邊個財神？好多人咧對於財神咧以為留住鬍鬚嘅嗰個，咁個財神都留鬍鬚噶啦。係啊，我哋年初五喺財神經嗰度咧寫到明明白白。係趙公明財神，趙公明五路財神之首，落到凡間巡視一番，佢嘅職責嘅範圍唔係嚟派錢俾你，而係賞罰。賞罰，我覺得都係一個考核。財神爺最終俾嘅其實唔係一種錢俾你，而係幫你可以顯化成物質嘅一種能量。所以大家搞清楚呢樣嘢之後咧，就知道我哋原來要去點樣同趙財神去溝通啦。我咪求下你今年俾500萬俾1000萬我啦，你覺得呢個訂單或者呢個申請佢會唔會接受？覺得太粗暴啊！係唔理解財神爺，都話啱先講咗好明白，就係賞同埋罰啦。咁你應該同趙財神可以講，其實咧之前嘅2025年，我幫過好多人啦。做咩上市啦？係啦，跟住我自己攞咗啲錢嚟學習，增加自己嘅見識啦。係啊，提升我生命嘅闊度啦。另外咧，我仲有攞咗一筆錢咧去照顧我屋企人啦。我做嘅所有嘅事情唔係向住我自己去出發嘅，都係為咗其他人。係利他嘅。佢話：我係子瑤，我相信我嘅頻道已經度化咗11萬嘅人。係啊，咁我希望未來嘅2026年我可以度化30萬嘅人，但係我可能缺乏咗一啲資源啦，缺乏咗一啲人嘅幫手啦。祈求我哋嘅財神爺幫助我加持。係啦，呢個訂單就好具體化。啱先我話咗你點樣去發好嘅訂單啦。冇錯。如果你個人咧舊年係做咗好多衰嘅嘢，咁財神係咪會罰我咧？其實亦都唔係，都唔係。係啦，因為我之前咧，我哋喺好多嘅集數裏邊咧講過兩個字叫懺悔。懺悔。如果喺你雙腳一跪，誠心咁反省自己，嗱，
道教冇嗰啲好大嘅道理，但係佛教裏邊曾經講過一樣嘢，一樣去得到相同嘅啟發嘅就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誠心咁意識到我之前做過嘅錯事，然之後我決定去改過啦。有呢個改過之心、向善之心嘅時候咧，我相信財神爺依然會俾到呢個頭啖湯俾你飲。哦，聽完師兄講呢個道理冇錯。真係財神係一個好講究嘅系統啊！梗係第二個問題咧，點解大家特別強調初五嘅指示咧？係嗰個時間有咩特別嘅意義咧？年初五嘅指示，其實就係年初四嘅23點啦。係啊，佢係一個陰陽交替嘅時間啊嘛。我哋喺第一輯嘅時候咧，因為而家拍到第4輯啦嘛，係啦，講過嘅。我哋一定要越早去做越好。佢都冇咁忙啦。係，你好似你早幾年嚟揾我算命咁樣，係啊，我係可以同你算好耐。你都因為我冇咁忙，比較閒啦。係，我比較得閒，係啊，嗰陣時未有咁多人嚟諮詢啊。我相信照財神啊，真係喺20年前冇咁多人知嘅時候咧，佢都冇咁忙嘅。而家越嚟越多人知啦，咁我能夠做啲咩？邊個先到，我就先安排咗邊個嘅事情先。對唔同嘅行業，比如話上班嘅生意人或者投資嘅，有冇比較具體嘅方法或者建議俾我哋人呢？係，我哋永遠講咧，以道御術，冇錯，先能夠利人利己，兼濟天下。啱先講嘅咧，都係一種心法上面嘅。如果你心法唔穩，你下邊嘅術咧就冇用嘅。你個道到啦，個術上面要點樣去做咧？第一個，如果你係打工一族嘅話咧，核心咧我哋要穩啊嘛，穩定嘅話咧就有個好重要嘅位置嘅，就係每一年嘅八白財星位啦。咁喺2026年呢個八白財星位咧就喺正東方嘅。正東方，我建議大家跪低啊，然之後咧可以嘅話真係點一支香啊，點支香。如果手上冇香咧，咁你點煙咧？唔可以嘅，真係唔可以嘅，即係對神明嘅唔尊重嚟嘅。點香係一定點支香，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我哋係咪喺度觀賞財神爺降臨我哋嘅屋企嚟為我哋賜寶盤啊、賜福星啊？呢個係我哋諗到嘅。係啊。但係點樣喺我哋人世間嘅顯化咧？所有嘅神咧，我哋以一個無字4點水個氣嚟呈現啊嘛。係啦。但係呢個我哋睇唔到嘅，我哋需要有一個有形嘅氣去連接佢。其實係心假香傳嘛。個心假借呢個香去傳上去，傳遞俾佢，可以敬達9天啊嘛。係啦，所以我要借咗一個有形嘅，同呢個無形嘅一結合。咁咧呢個財神爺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去連接，令到我哋嘅事業晉升，同埋我哋嘅薪酬增長嘅。冇錯。OK， 明白點做未？所以呢個香都係幾重要嘅。係啦，唔可以用其他嘅嘢代替嘅。冇錯。咁我哋個正財就搞掂啦。咁接落嚟咧到我哋嘅偏財位咯。偏財咧，但絕對要知道偏財嘅定義。偏財咧並唔係你去賭錢啊，冇錯。或者係不勞而獲嘅財啊。偏財咧係叫做眾人之財。我做呢個生意咧係需要好多人過嚟支持我嘅，即係話我努力啊，可能就會有幾萬蚊，但係我唔努力得幾千蚊。呢種叫做起伏比較大，係唔穩定嘅財源啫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就認住2026年一個位咧叫做偏財位、正北位啦。咁我哋有呢個觀賞財神落嚟賜寶盤，賜福星，係啊，咁啊會增強我哋偏財嘅運氣。所以都係點一隻香，係3支又得，1支又得，係啊。當然我哋話你係咪可以供水果啊、供品啊？咁當然可以啦，係呢個係我自己嘅誠心。係咪你中意食，你都可以供俾善人？冇錯，因為好多人就係以為咁樣啊，財神爺知道啦，唔係我哋呢個觀賞。係啦，好重要。當然呢2個位你都可以做，因為好似我咁正財偏財一財啦，我都會有嘅。係啦，咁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點完東面就再點北面啦。咁呢個都 OK 嘅。師兄啊，如果神仙真係給我好大個錢啦，我哋應該咁樣使用佢咧？哇！呢個都係一個好難嘅問題喎。你講得真係好啱嘅。中國人咧好中意講4個字叫厚德載物啊。冇錯。我究竟點樣去承載咗呢個破天嘅富貴咧？就好似我有個朋友拆遷啊，佢突然間幾千萬喎，每天都係玩啦，賭錢啦，咁好快冇晒啦。
係啊，好快3年。我見到好多人真係呢個，你冇呢個福報攞得住啊！係啊，嗱，財神俾你嘅呢個唔可以叫做錢，係一種能量。你應該好明白，能量咧係要流動嘅，循環係循環嘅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去做咧？我自己有一個黃金比例嘅能量流動法。好啊，教俾大家啦，教俾大家嘅，因為我係要將啲錢分成3類。你有呢個3類嘅安排咧，你先能夠知道能量如何運轉。我建議大家咧，50%嘅錢用嚟你嘅生活，你嘅房租啦，你嘅衣食住行啦，係啦，或者你嘅孝敬父母嘅嘢啦。咁呢個咧50%。嗱，但係你話我冇賺到咁多錢喎，我要60%，OK 都冇問題。係啊，係啦，呢個係左右自己去調整嘅啫。冇錯。係啦，第二個幾多成？我建議如果係50%係交俾生活嘅話咧，3成就交翻俾我哋嘅元神。元神點理解咧？嗱，元神係我哋有啲時候嘅直覺就話唔知呢度唔啱，呢度啱，呢個係乜嘢俾你啟示咧？就係元神。佢需要安全，佢需要體驗，佢需要舒適。嗱，呢3成裏邊咧，第一個咧做你中意嘅嘢啦，愛好啊，係去愛好，可能做啲冇用嘅嘢啦，好似我哋去學哲學，真正有冇用咧？事實上冇用嘅，但係我嘅心開心啦，係啊，我就喜歡啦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話人咧必須要開下眼界嘅，攞去旅行啦，攞去見下唔同嘅嘢啦，見世界啦。係啊，其實呢個世界真係無奇不有，好大嘅。希望大家可以攞一筆錢去旅行去行下。第三個咧就係攞嚟學習啦。因為如果冇知識嘅話咧，我哋自己好多嘢都喺度自己亂咁諗，我哋嘅生命冇咗闊度，冇錯，我人生冇咗個高度。係啊，因為你學得越多嘅時候，體會到嘅嘢多，思考嘅會更加多，思考多咗，你個世界會放大咗。冇錯，就好似我學咗粵語啦，我都明白好多嘅道理啊、文化。因為國語佢係一個世界啦，粵語亦都係一個世界啦，係啊。我嘅國語冇你咁靚，但係我會知道我講嘅國語係因為我嘅粵語去翻譯出嚟嘅。大家都互相學習。OK，好啦，第3筆錢，20%，攞嚟點樣流動咧？去捐俾啲有需要嘅人。公益或者慈善，你要相信啦。呢個世界我發現咗一個鐵的定律。只要你將你嘅一啲錢咧擺喺公益、擺喺慈善、擺喺幫人裏邊咧，佢一定會翻嚟。我同你分享個故事啦。我哋喺過年嗰陣時咧去咗龍飛法壇啦，即係馬來西亞。佢話我見到呢個神仙幫過我，所以我起咗呢間廟，去俾呢個神仙。我冇問過我有乜嘢回報，但係當我起咗呢間廟做咗幾年之後咧，政府見到我嘅善心，然之後將法壇出邊嘅嗰一條街所有嘅商鋪送咗俾我。呢個都真係好快喎！神仙嘅顯靈係啊，真係好快。所以大家要相信啊，你做嘅任何一滴嘅善事，一滴嘅助人，任何一啲嘅公益，愛出者呢種能量係會反得更加厲害㗎，因為你唔係為自己啊，係為所有為眾生啊。善用咗你嘅錢，佢就係一個好好嘅能量嘅循環，呢個循環會越嚟越大，財神亦都會賜寶盤俾到你嘅。我相信我講嘅呢4步，但凡有啲修行嘅人，或者你自己亦都睇過好多西方啊、東方嘅嘢之後咧，我呢個係一個不敗嘅法則。冇錯，所以今日咧同師兄傾完，我都係明白咗，其實咧贏財都係贏自己對財富嘅認知啦。係，所以我哋都可以同師兄一齊去努力，去追求美好嘅生活，同埋幫更多嘅人啦。係啊，真係我哋求財神咧，而唔係滿足我哋嘅慾望，而係希望我哋嘅人生可以變得更加圓滿。係啦，可以用住更加高一啲嘅維度。如果我哋同財神合真嘅話，大把錢都係屬於你嘅。冇錯。咁最後啦，我哋送幾句吉祥話啦，同我哋粉絲好唔好？好。嗱，新一年2026年，祝大家正財偏財齊臨門，福祿壽喜齊進宅啊！係啊，祝大家新嘅一年咧萬事勝意，福祿雙全。好，我哋下期見，福生無量天尊。如果
真係有人夠如此誠心嘅話咧，你可能就係咁實在地見到財神爺就喺你屋企門前出現咗。我自己係好誠心咁樣去做，我好相信財神一定會落嚟嘅。咁喺我前面嘅畫面。真係見到財神，超越咗五感嘅存在喺邊度咧？係喺我哋嘅信念上面存在。係，你相信乜嘢，乜嘢就會出現喺你面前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今年都把握呢個機會啦，係都係試一下啦，好冇？